啊，仲有啊呢啲咁噶啊，呢啲啊，哎呦哎呦噶，我攞俾你哋睇，呢隻嘢好使噶，樟木油，嗱，睇下嘛，你邊度哎呦哎呦噶，你又攞嚟質呢啲，嗱，質興佢，冇。係啊，我驚啊，我驚晒咯！你哋個個都話咁耐時間冇見到我，我去飲茶嘛。嗱，呢啲咁個啊，你冇攞來食下，呢啲係唔食得噶嚇。呢個嘢係唔食得，但係咧，你呢啲咁嘅嘢，哎呦噶嚇，你呢度嚇啊，你嗰啲牙嗰度啊，有牙窿，哎呦哎呦，食熱氣嘅。食咗燒烤啊，食咗油炸噶，你呢啲咁嘅哎呦噶，咁樣哎呦哎呦噶，你可以用棉籤啊，濕淋佢，咬住嗰條棉籤，一陣間咧你就唔會哎呦，一陣間你可以食飯噶咯，知嘛？你冇吞咗佢，你咬住嗰個牙佢係可以噶嘛？知嘛？你咬住佢，塞喺牙窿嗰度啊，知嘛？樟木油係好耐噶啦，越放得耐越好使，係樟木油佢就咁噶，越放得耐就越好使，好似陳皮咁樣，一個樟木油仲有一個桂油，係冇錯，可以噶，阿肥傑可以，唔坐得車噶吓，嗱你如果唔坐得車嘅，你倒喺個手心嗰度，咧你就咁樣搓，啊。咁樣，然之後就咁樣，咁樣，知道嗎？唔坐得車㗎，你出門半個鐘啊，你就可以搽㗎啦，出門半個鐘，你哋鍾意食燒烤啊，鍾意食熱嘢，鍾意食嗰啲油炸嘢㗎吓，鍾意食油炸嘢嘅。呢個樟木油啊嘛，呢個係樟木油嚟噶。鍾意食油炸嘢嗰啲人咧，你就自己要注意啦。咁樣揞住，哎呦，成日都想咁樣啊，你唔出啊，踎廁所一個早上你去幾輪噶？你咁樣揞住你唔出嘅，順時針啊，係樟木油係50後、60後、70後。我哋80後嗰啲人用得最多嘅，我唔知道你哋幾零後啊？冬天啊，你拍嗰個1斤裝噶嘛？拍嗰個1斤裝嗰個咧就抵啲噶。仲有個你冇用過，因為你係省城人，你知唔知羅定人以前咧我哋細個咧就用呢個係用到大噶，真係用呢個用到大噶，因為以前咧係比較窮啊。比較窮咧，佢冇呢個東東啊，冇呢個東東去睇個，最多咧就去赤腳嗰度，真㗎，最多去赤腳嗰度，佢叫你返去攞啲乜嘢整，攞啲乜嘢浸，攞啲乜嘢用，38㗎，39㗎，呢啲咁㗎，38、39、40嗰啲啊，你又咁樣倒喺手嗰度啊，咁樣啊，知嘛？咁樣。細蚊仔佢都可以用噶吓，2歲以上嗰啲細蚊仔，你農村大都冇用過。我啊想問下你係幾零後先？以前我哋細個就係用樟木油用得大噶啦，係以前細個嗱，我同你講下，可能你哋男人咧你就要注意下，如果你係咁樣整咗出嚟。你冇整喺你手機嗰度嚇，係你冇整喺你手機嗰度，啪啪聲個滲透力係強㗎呢隻嘢，一個桂油，一個樟木油，佢嗰塊貼膜啊，啪啪聲個。嗱，如果你係咁樣淋咗，你就冇直接滴喺你手機嗰度，因為我試過㗎，個手機嗰個膜啪啪啪咁樣，樟木油同埋桂油一樣㗎。你用咗啊，你呢啲用咗嚇，嗰個蓋
你要扶穩佢嚇，你要冚翻佢。如果你唔冚翻佢咧，佢會揮發嘅喎。係，佢會揮發嘅嚇，張木友啊。係，你要整好個，做乜鬼突然間咁暗嘅？你知道係咪啊？咁你鄉下係邊度啊？冇可能唔識㗎。哎呀，我手機突然間做咩咁暗㗎？佢送一包紅花，你收到嗰陣時咧就將個包。